好啦，咁而家睇一間將要星期五會睇嘅屋。係。嗰人佢個屋頂咧一路咧都係整嗰啲天線，係咪俾睇電視咧？係啊係啊，即係收得好啲咁啊！係。但係有啲又冇嘅喎，冇天線，咁佢咪即係唔睇電視咁？依家好多都係有時用網絡天線、網絡電視睇噶啦。我哋咧睇睇咧，就行路落去嘅超級市場係邊個位置？嗯。車就一定係咁走噶啦，因為呢邊係掘頭路嚟嘅。哦。白色嘅。係。呢個係香港人啦。咪中意呢啲嘢，自己油。係自己油嘅啫。呢有間屋有個客，幫我買完屋之後，佢冇俾錢我。嚇？幫我做個電話唔肯俾錢。咁都得？咁咪離譜得滯喎。嗱，呢度行落去，咁咯。呢我喺嗰度繼續講翻件事啦，你就會知道呢度行落去有個火車橋。係啦。咁間呢度係左定右？喺嗰度，睇唔到字。而家呢度睇唔到字。右邊。係啦。嗯。呢度可以行去咩？可以行呢度行到。而家放狗呢度咪行緊咯。呢個係咩？係啦，咁但係因為上落車嘅問題咯。哦。係呢段斜路咯，呢段就辛苦少少咯，係呢段。其實呢度都係暗斜㗎，咁所以呢度都係高地嚟嘅，比前面屋係高2-3層樓。但係車就冇辦法一定行翻嗰度。但係就一定唔會水浸啊！呢度。我唔會水浸，係啦，一定唔會水浸。哇！呢個玩艇嘅啫喎，咁犀利。哦，係咯。車個艇出去玩啦。犀利。唔多人玩艇啊。唔多啊。唔多。呢度都唔係玩艇適合嘅地方啦。水都唔適合，水都唔多係咯。嗰條河應該唔係，因為嗰條運河嚟嘅，唔俾你玩嘅應該係要攞去好遠啊，利物浦啊。可能真係咯，玩拉神。其實出邊有一條河嚟㗎啦。不過就唔會係玩艇嘅地方。咁啊，車全部靠呢條路出入嘅。哦。呢間之前我睇過，睇先唔知21號定唔知23定27，嗰陣時睇係10幾萬嘅。佢細啲喎呢啲，你分咗唔夠啊？差唔多少。前長唔夠。好似冇咁闊。行路就好少行呢度啦，因為呢度係兜圈嘅。所以而家行咧，多數行個位啱個車位。係咯，都冇人啊。如果接受到個車道嘅話，就 OK 嘅。佢哋唔使簽約嘅咩？即係譬如叫你去俾 offer 人哋，即係對你哋有咩保障？冇㗎，我同你都冇簽任何約嘅。係，都係篤下鼻哥就做個數字嘅啫喎。我不嬲都係咁，係我不嬲都係咁。咁就算簽咗約，我又
求如何啊？嗯，咁當然如果租嘅，咁啊業主租客嗰啲就一定有簽約。係啊係啊，但係我嗰啲就冇。呢啲就差唔多成8年㗎啦，呢啲樓有機會。左邊呢啲啊，左邊呢啲係啦，呢啲真係夠啦。好明顯已夠。我諗嗰啲屋苑咧就喺右手邊上高個橛。嗯，呢啲係咪都係唔係叫做公屋咁樣嘅？即係唔係我哋類似嗰啲公，即係都要買賣。 Council House 應該係喺60、70年代先有，咁呢啲係早嗰個年代好多㗎啦。所以呢啲係純粹都係排屋嚟嘅啫。嗯，即係公屋嗰啲就叫做 Council House。大概我大概係咁樣形容咯，嗯係嗰類咯。咁呢個陣時就應該冇 Council 有呢啲屋嘅。好啦，我啱講嗰個火車橋位嗰度閘口就呢一度，哦，即係呢度頭先落咗。啱行路啦，行呢度。哦，OK。但車就波咗上唔到嘅。呢條橋咧，我到而家我都未見過有火車經過。係啦，咩呢條橋停用咗？我估應該停用㗎啦。係啊。嗱，我唔敢咁講，但係因為我真係未見過，所以我總之嗰度落嚟就係呢度啦。係啦。啱呢度落嚟就係呢度，啱啱有個放狗嘅男人就係呢係啊就係呢度，係啊。就係呢段斜路嘅啫。嗯。所以咧，我將個片上咗 YouTube 之後，你哋可以翻睇翻大概嗰間屋行嚟呢度，咁啊幾分鐘咁樣行落呢度。我盡頭見到 KFC 呢度啦，如果後邊啱啱見到個標誌，哦，咁又唔係好遠。呢度唔遠啦，呢度，但係獨自個斜路咯，嗯。同埋呢一段都係斜路嚟嘅。係。咦，嗰間泰國餐廳執咗，有間泰國餐廳啊？有間泰國嘅車仔檔執喺後邊個，後邊嗰個做唔住。即係 coming soon 啊，應該執咗。咁喺泰國炒河炒飯，嗯。咁就呢度咯，呢度嗯。係啦，行落嚟就呢度，嗯。應該10分鐘咁上下到。嗯。咁啊，呢一排屋我睇過，嗰陣時介紹係132㗎啦。呢排屋呢扎哇，好舊啊！係130。益磚啊咩啊，哇，100幾年啊呢啲。100幾年啦。幾年？睇唔到係啊，即係60、70年咯，會覺得都係。咁咪一定有漏水啲情況咯，100幾年。唔一定㗎，唔一定㗎，睇你維護得好唔好咯。而家係向緊市中心方向行，所以向緊東啦。
太陽有南嘅嗰邊，嗯，後邊就西啫利物浦方向。WA2就嗰邊啦。好。咁我成日講 WA1、WA2、WA4、WA5，但係冇 WA3嘅。WA3就係1同2嘅嗰邊，1同2嘅嗰邊夾住。好似少經過啲。好似少，我都好少介紹 WA3嘅屋，因為 WA3有部分係屬於窩倫頓啦，但有大部分嘅 WA3係屬於 Wigan 嘅。哦，不過佢 postcode 係叫 WA3咯。咁呢條鐵路咧就係南北向嘅鐵路。窩倫頓有兩個鐵路線嘅，一個東西向，就係 Wellington Central 站。咁個站咧，下一個站咧就 Wellington West 啦。啊，呢個南北向嘅。南北向咩咧？就係呢邊就蘇格蘭啦。嗰邊係啦，去蘇格蘭。呢邊去倫敦。伯明翰啊、倫敦啊，總之南部嘅線就喺呢邊咯。東西向咧就係嗰邊係曼城，後邊利物浦，所以佢係一個交叉位置。咁所以窩倫頓真係幾方便嘅。你有冇落過蘇格蘭？未。即係呢度直接搭火車去倫敦㗎？係㗎，係㗎，可以㗎。唔知搭幾耐？蘇格蘭都搭到去咩？蘇格蘭搭到去㗎。中途要唔要轉車我唔係好肯定啊，因為我真係未搭過。但係你話搭咧，應該大概2個零3個鐘頭到。曹站嗰個 exactly 嘅位置係邊度？喺個英國旗過少少。哦，嗰度英國旗。係啦，英國旗嗰度咧就應該屬於呢度嘅市政府。前邊咧有棵樹咧禿頭嘅剪咗嘅咁個咧，嗰度有個叫高登基。如果你有留意咧，就係一個好似金嘅門咁。嗰度屬於係 council 嘅一個標誌啦，窩倫頓嘅一個標誌啦。咁正常應該嗰個 councillor 啦，或者嗰啲咩市長應該喺度辦公。但我唔係好肯定100%。所以如果去 Central 站嘅話，就呢架車一路直去，去到白色嗰架貨車嗰度咧，轉左咁上下位置。紅色電話亭。係啦。再前啲。再前啲，因為都係個方向啦。咁呢個火車站就南北向，啱個東西向，呢個南北向。地圖就上落咯。我哋前日睇間屋咧，就喺河嘅對面。你有冇印象個教堂啊？有個教堂個位置。有個教堂啊，但係唔記得係咪呢個？喺呢個，喺呢個。係。喺呢個位置，就係河嘅對岸啦。唔係呢個教堂，好似唔係呢個。係嗰邊，係嗰邊。唔知見唔見到個頂？哦，見到啦，我就見到。一個人字頂嗰度，喺麥當勞嗰邊方向。Riverside 喺嗰邊。係啦。有迴旋處咩？佢有迴旋處，係。呢度轉左就有間香港人嘅餐廳啦，先移民啦。
跟住再直去咧就有個香港人開嘅士多啦嚇 GP 啦，就係呢度呢個先業呢邊方向。咁你經常嚟嘅呢度就呢間。係。百幾年嘅危樓，咁呢間白色呢間咧都好鬼危嘅。係咪呢間？唔係呢間，再前啲。嗱呢橫梁歪晒嘅，呢間都好危嘅危樓。特別矮啲㗎。係咯。嗱，喐晒，歪晒㗎。呢間係咩嚟㗎？呢間印度自助餐。印度自助餐。係啊。食過一次，以後都冇幫襯過。食過一次之後就即係唔掂啦。係啦。1599，哦，係印度自助餐，咁佢都冇乜人幫襯，所以佢好少嘢喺度食。哦，你隔多幾嚿就已經好似幫佢清咗，咁佢又要再 refill 過。幾錢一個人先？10零磅咯。隔離呢一紮咧就 Council House 咯，不過又係嗰句啦，好多已經自治咗噶啦，就唔係話即係仲係屬於 Council 嘅。啊係喎，仲有間呢度添，呢度雖然叫近市中心，但係如果呢個屋苑咧。佢最近超級市場咧就係呢度，但不過唔係呢間呢度，嗰邊仲有間呢度。哦，係。唔講又唔記得，再講又唔記得。柯文屯其中一個人揸法拉利咧，就住喺呢個屋苑噶啦。咩人嚟？我諗係鬼嚟啩，好早已經見到佢架法拉利噶啦，成日喺街度見到，已經唔知喺邊度。啊，有次睇屋嘅時見到，啊，原來呢間就住喺呢度。呢度冇見過法拉利喎。未見過啊？我到咗之後咯，未見過。揸法拉利就係住喺呢度嘅。呢度都有。見唔到間呢度，未到嘅。哦，呢度係嗰邊方向。哦，未到嘅，未到嘅。都揸車都要幾分，都要33分鐘到。呢度都會都有超過10個家庭啦，喺呢個屋苑。呢個係咯，呢度密集啲嘅。其實屋就唔係好多間嘅啫，係嘛？100零間又唔算好多。前面有一條河嚟嘅，又係唔會氾濫嘅河咯，又係嗰條呢條運河啦，係運河。我早期喺度睇嗰間屋就好中意呢間屋，就因為出邊就係一個河景，因為柯文屯少見到水，係啊，少見到水，唔係咁多河景屋。好啦，跟住睇下邊一間先，單數屋。呢間係幾好，我睇佢係順發呢間。藍白色，79間。佢嘅泊車位應該係後邊嘅。哦。啊，呢間。咁啊，泊埋嗰邊先。好，到呢度，香港人加油！